知唔知呢度似邊度啊？似 Harry Potter 咧，佢哋入邊打 Quidditch 嗰個 arena 係咪好似啊？仲要厚晒旗喺度咁樣咧，勁似咯呢度係。Hello，我而家身處喺蘇格蘭嘅愛丁堡啊！咁大家諗起蘇格蘭咧，第一件事諗到嘅就係嗰啲着格仔裙嘅男人喺度吹 bagpipe 啦，係咪？第二咧就係嗰支嘢蘇格蘭場非工業用國際線路16蛙佬風油肽垂直升降連雷射洗衣乾衣腐蝕性氣展無不一致。咁但係其實有一樣嘢仲好出名嘅就係呢度嘅城堡喎，所以我今日咧決定嚟俾錢睇一個 castle 嘅 tour，就係我身後邊嘅 Edinburgh Castle。咁首先更正翻個讀音先，其實正確讀法咧應該係 Edinburgh， 就唔係 Edinburgh。呢個咧我都係飛完呢一程機之後咧先至學到嘅。不過錯唔緊要㗎，最緊要更正翻自己知道錯咗喺邊度咧係冇問題嘅。咁正如片頭所講咧，其實我呢一程機咧係8月尾嘅時候去，估唔到擺到今時今日咧先至記得剪翻出嚟俾大家睇，真係唔好意思。咁如果唔係好熟悉嘅話呢，愛丁堡或者愛登堡咧，視乎你喺邊度嚟啦。其實佢係蘇格蘭嘅首都嚟嘅。咁而好多時大家諗起英國，尤其是係蘇格蘭呢，你都會覺得係一啲落雨絲濕、好濕立立、好陰沉嘅地方。但係今日呢，竟然係陽光普照，所以我都係有啲暈仔行下噶啦。咁如果咁好天都唔出嚟行下，就真係嘥晒啦。所以我今日就選擇咗呢個 Edinburgh Castle。呢一個 castle 嘅入場費咧，當日成人如果網上預先購票咧就係18蚊英鎊，去到門口先買咧就要21蚊英鎊一個人。咁睇翻少少資料搜集咧，其實主要係12至15世紀先至有皇族喺度住嘅。其實到咗之後咧，一路都係變咗係軍事用途為主㗎啦。而去到19世紀開始，蘇格蘭嘅人民終於知道呢一個地方嘅重要性同埋要保護佢嘅歷史價值，所以咧佢哋就使咗好多錢去修葺啊、加建等等。到咗今時今日咧，就再冇皇族喺度住噶啦。不過你都會見到一啲政府嘅部門喺度。但係如果你想揾一個高高在上嘅位置去飽覽一下愛丁堡嘅全貌咧，呢度絕對係一個好地方。由於之前係作過好多軍事用途，所以呢度有一個都幾大嘅國家紀念博物館，就係講翻當時嘅戰爭啊、打仗啊嗰啲歷史嘅。而如果大家係中意歷史嘅話咧，唔多唔少都會知道蘇格蘭其實咁多年嚟咧都係一路想爭取獨立嘅。咁爭取獨立嘅過程中咧，流血事件啊、戰爭咧就一定會發生噶啦。而呢度咧亦都被封為世界上其中一個受咗最多戰火洗禮嘅地方。我自己本身咧就好少研究歷史戰爭呢啲嘢嘅，但係我知道身邊有啲朋友佢哋係非常中意。如果你係中意嘅話咧，我哋會非常中意呢度，因為呢度真係好多珍貴嘅展品啊，甚至乎有好多相片咧係好難得、好珍貴嘅。咁我都唞一陣俾大家慢慢欣賞下呢度嘅展品啦。呢度其中一個最令我毛骨悚然嘅展覽場館就係呢一個戰俘營。咁由於呢一個城堡咧係坐擁於一個叫做 Castle Rock 嘅地方上邊，咁你見到上邊就有一啲突咗出嚟嘅地方啦，但係其實佢城堡有一啲部分咧係藏咗入去地底入邊。而通常呢啲咁陰風陣陣嘅地方咧，好多時就係用咗嚟做囚室㗎啦。不如俾翻啲現場收音大家聽下，等大家感受一下當時嗰啲士兵困咗喺呢度囚禁嘅時候嗰種情況係點樣。The Frenchies next door are dying from their inhumane treatment by those swine. 14 weeks they were kept in the holds. That would be good news.
You would soon bring those arrogant British admirals to their knees. What command has it? 呢度就係我全個 tour 最中意嘅地方，佢嘅 Royal Palace 同埋呢一個叫做 Crown Square。呢個 Royal Palace 入邊咧，你會睇得到當時 King James 第四，唔係 LeBron James 啊，唔好掛住打籃球啦。King James 第四嗰個居住嘅地方，同埋仲有 King James 第六出世嘅地方都有啊。而裏邊其中一樣非常之珍貴嘅展品就係呢一個 Crown of Scotland。好可惜入邊係唔俾拍片嘅，所以俾張相大家睇下啦。頭先睇嗰個皇冠嗰度真係好正，不過最衰唔影得相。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個城堡 tour 呢？我諗如果大家中意打仗啊、歷史嗰啲咧，一定會好中意呢度，因為呢度真係好多嗰啲打仗歷史嘅嘢睇。咁我自己就不嬲對呢啲嘢少研究嘅，不過當係學下嘢見識下啦。咁而家約咗幾個同事去食飯，咁跟住就係啦，係咁啦。Edinburgh 呢度係勁多人，佢因為有一個叫 Fringe Festival， 好似話今個 weekend 係最後一個 weekend， 所以係勁多嗰啲街頭賣藝，超好氣氛嘅係。是挂在岸上开，和他们在等待。你为什不回来？我一全都明白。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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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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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Here we go, Ian, are you ready? Ian, throw me the X on the count of 3. Oh. 我哋今晚食飯呢間餐廳咧叫做 Bertie's， 係愛丁堡最大嘅 fish and chips 餐廳嚟嘅喎，亦都係一間明星餐廳，好多名人啊明星嚟蘇格蘭嘅時候咧都會嚟呢間餐廳食飯㗎。佢哋嘅 fish and chips 全部都係用 Haddock 魚，咁就14蚊9毫半英鎊一份，份量都算幾大嘅。我食完成碟咧係絕對夠飽。而我中意佢呢度炸魚嗰個脆漿咧係似翻我哋加拿大東岸嗰種風味，就唔係英國倫敦嗰一種。英國倫敦嗰啲咧我麻麻地嘅。咁其實呢餐飯咧我就覺得正正常常啦，唔係話啲咩非常之特別好食，但係絕對唔係難食。不過佢係因為一間明星餐廳，咁都有少少明星效應啦，所以成晚咧其實都幾爆幾多人。食完飯出嚟散步行翻酒店都幾舒服。愛丁堡呢一個城市咧真係好靚，啲建築物好特別。有機會嘅話咧，我一定會再翻嚟去多啲地方，再睇多啲嘢。今集非人生活嚟到呢度先啦，下次再見，拜拜。